你知唔知真係㗎？絕版咗啊！一個都冇啦！我而家我幾十個學生咧追問我，真係買一隻我都冇啊！俾到佢係真事嚟嘅。係絕版咗。因為嗰間廠咧，佢嗰陣時個 stock 嗰幾十隻咧賣晒，咁我都以為佢會做。咁我打電話俾佢，佢話咧有一啲方形尖形，就偏偏就冇，唔係有尖形有圓形，偏偏就冇方形。係啊。咁我同佢講話嗱，我同你訂500隻啦，我唔做啦，個廠都唔做咯。所以咧呢個其實係我見到都開心。喂，好彩嘅，有啲都壞咗嘅，有啲即係仲有個形，但係都壞咗要換屋。你睇下佢嘅流水啊！即係要食流水咧就喺個邊嗰度咁樣流落嚟，咁而令到一個界水咧就衍生咗喺4個部分法國都有一個界水嘅情況。咁我界水咧一落個刻咧，呢度嗰個生氣咧就圍繞住呢個位置去衍生，所以佢喺嗰個使用面積嚟講咧，有咁多個理氣嘅生氣嘅衍生咧，就着數過其他嗰啲嘅形態嘅水簾龍。咁但係好可惜啦，呢個水簾龍已經係絕版啦，所以咧就萬一第時嗰個泵壞咗咧都唔好抌，換泵一啲舊嘢咧就要拆下佢。我仲諗住咩拆唔到嘅嗰啲呢啲咧，呢啲係啊！我而家班房嗰個咧真係最後一個啦，我諗佢遲啲咧有嗰條友突然之間翻去有人唔見咗都唔出奇。每日。係啊！我擺咗喺度好耐啊。每日哇！你入房啦〜